好啦，咁啊，你而家你會見到啦，我就諗住將呢一隻小米嘅 WiFi router 啦，就 crack 咗佢，咁啊變咗做個 OpenWRT 啦。咁啊成本頭先都講都係823蚊嘅啫，咁啊加少少智商稅啦。咁我大概就攞咗5、6個鐘頭去學嘅。咁啊網上面有好多啲啲大神嗰啲文章啊，咁啊教你點樣去 crack 嘅。咁啊有啲地方佢都講到明要好注意嘅。咁一陣間我都會同大家分享。咁啊特別有一篇文章咧，我就係睇個叫帳子表啊。咁我都會 share 俾大家。咁喺裏面咧，其實佢都好有好 detail 嘅 step by step 教你做噶啦。咁啊，首先啦，咁啊當然啦，就 power on 咗隻小米 WiFi router 先啦。咁小米 WiFi router by default，OK，咁啊佢嘅 IP address 係咩咧？就係192.168.31.1啊。咁啊，即係你要將你嗰部連接過去小米嗰部 PC 也好，notebook 也好，咁你咪將佢轉咗 IP 同 subnet 咯。咁你可以轉咗做192.168.31.2.3.4，任你轉都得噶啦，已經。咁你會見到咧，就 log in 咗隻小米先啦，係啦。咁啊，其他就唔使理佢。好啦，咁啊，最主要就喺呢一個位置度咧，咁啊，佢有講到明嘅。咁啊，有啲地方啦，咁你見到例如上網設置，又用翻 DHCP 啊咁樣。咁啊，呢度咧你就要碌到最低去到呢個叫做啟用與智能網關的無線配置同步啊，唔知咩意思，好長嘅中文。咁啊，佢要你 enable 就 enable 咯，係啦。咁啊，enable 咗佢先。好啦，咁啊 enable 完咗之後咧，咁我哋都係將呢一版裏面咧都係碌到最低。咁啊，其實就呢個咯，佢係咪用智能選擇 WAN 口，即係插你 internet 拎嗰條線啊？咁啊，其實咧佢就話唔使嘅，唔係。咁啊，將我叫固定 WAN 口就揼死咧喺個 port 一度。咁因為佢呢個得4個 port 嘅，4個頭嘅啫。我揼死我 WAN 一先至係嗰個 WAN 口咁樣，咁啊揼死咗佢，跟住我哋就可以 save 㗎啦。咁佢就 reboot。好啦，跟住接住落去咧就係嗱頭先啦，我哋部機啦依然都係插住條 LAN 線落去嗰隻小米嘅 port 一裏面噶嘛。咁就因為我用緊部 notebook 嚟嘅，咁呢部 notebook 咧一定要上到網嘅。咁你要上到網咧，我就要走去入去一個叫 WiFi status 裏面。咁就撳乜嘢咧？咁就當然就係撳個 properties 啦，係啦。咁個 properties 咧就要做一個叫做 internet share，因為呢部機上到網嘅，即係 WiFi 部機上到網就係我 WiFi 上網，上完網之後咧，我條 LAN 線咧就吉咗落去小米嘅 port 一度。嗱，成個流程咁樣啦。WiFi notebook WiFi 上網，咁啊 port 一咧 internet 頭咧就插落去小米嘅 port 一裏面，我就係做呢個動作嘅啫。接住落去啦，咁我先試用個 command 啦，用個 ping 啦。咁大家都知道 ping 其實就點樣咧，就係即係測試下佢去唔去到啊。通常就 ping 到咧就代表去到，ping 唔到即係去唔到啊嘛。咁我依然啦，我都係照 ping 翻192.168.31.1，咁即係我 ping 唔 ping 到背後隻小米嗰度。咁大家會見到我背後呢個網頁係咩咧？就係 OpenWRT 嘅 official website，即係官方網頁啊。咁我哋就要去佢官方網頁裏面咧，就攞翻個官方 image，因為內地咧有好多啲大神咧就自己做啲 tailor 版，哇超勁啊！同你講，即係將原本可能平平無奇嘅 OpenWRT 咧，就加咗好多嘢上去，就好多好實用嘅功能。咁但係我唔知人哋加啲咩嘢啊嘛。咁啊，我最中意就自己由零開始玩起嘅。咁所以我哋不如就由零開始攞佢 official 官方嘅 image。咁啊，需要啲乜嘢咪加乜嘢咯，係咪先？柴米油鹽就各有所好，咁啊，我中意淨係少少嘢，咪就加少少嘢咯。好啦，咁啊，跟住之後咧，你會見到我就攞一個叫 SSH Host Key Algorithm SSH，咁我就打通入去，咁就叫 SSH，咁透過 SSH 去 login 隻小米嘅 WiFi router。嗱，咁但係之前咧，其實有部咧，你要行個 Python script，咁去做 crack 咗佢嘅。咁啊，點樣行個 Python script 咧？我就放喺個 description 裏面。咁啊，你睇啦。因為如果你冇 crack 到入去嘅話咧，咁其實你係 SSH 唔到嘅，係啦。咁啊，你見到我本身已經 crack 咗部機啦。咁我就 SSH 入去，咁你見到我 SSH 成功咗啦。咁我之後點樣咧？咁我就用翻我個 password。咁啊，佢本身 password 係咩咧？係冇 password 啊嘛。咁就個 username 就係 root。咁啊 password 拍個 enter，咁我哋就能夠 SSH 入去啦。
咁你見到呢個畫面咧，就基本上你已經係去到90%，你已經係成功準備，你可以裝，可以行你嘅 OpenWRT 啊。咁啊就見到呢個叫 Are you OK？咁我覺得 Welcome to 咩 Shield Chain 啊定係咩嗰個，我唔知咩嚟㗎嚇咁樣。咁樣咧證明你去到呢個咧，你就叫 crack，已經係 crack 到入去部機裏面啦。咁之後我哋點樣做？我哋就要抄個叫 bootloader、boot image 落去。咁然之後你就抄完個 file 落去咧。但係呢部嘢好小心。因為你抄咗之後，你又唔行一兩 command 咧，部機隨時變磚。我同你講，咁啊，但 anyway 啦，我哋就繼續落去啦。咁接住落去咧，我哋就會攞另外一隻工具啦、軟件啦，咁啊都安心嘅，應該都好多人用嘅，佢叫 WinSCP。咁啊，透過 WinSCP 咧就抄個 file 落去。咁你會見到啦，我個 file protocol 咧我就用翻 SCP 啦。咁然之後嗰個 hosting 就係192.168.31.1，即係嗰隻小米 WiFi router 個 default 跟嚟嗰粒 IP 地址。咁啊，希望去到呢步你仲跟到啦。咁啊個 username 就用翻個 root 係啦，咁啊 password 咁啊 OK 啦，咁啊 password 好，咁啊入到去啦，你會見到啦呢一個 file，咁啊轉頭我都會將呢一個嘅 file 啦 boot.fip 咧，我就會放喺個 download description 裏面，咁你就可以嘗試 download，但係呢個好小心啊，抄錯位置、行錯位置，隨時你部機變磚，咁啊都係嗰句啦，變咗磚就有得救嘅，咁啊但唔係呢段 video。同大家分享點樣救翻部機啦。咁但係你會見到啦，我哋要將呢一個 file 點樣咧？係啦，咁我哋就抄咗佢啦，就抌佢落去嗱，drag and drop 嘅啫，一拉一 tick 一拉，咁就 copy 咗落去個斜 temp file 裏面，咁你就能夠成功將呢個 image 抄落去。呢一步都好重要，但係抄咗呢步咧都未，部機未死住啊！記住啊，部機呢一刻你都唔好熄機，突然之間你部機斷電啊，熄機 I'm so sorry 啊，真係變磚。咁之後呢一度咧，你就要打啦。咁啊，用翻個 command 啦，就都有啲 Linux command 嘅啫。咁啊，你去翻 CD 即係 change directory，去到個 temp file 裏面咯。好啦，咁啊 temp file 裏面我就 ls 即係 list 裏面有啲咩咧？就係呢一個 file 啦，見唔見到啊？呢個咧咩 AMT7981 小米咩 WR30U 呢一個咧，就啱啱抄落去噶嘛。我就透過 WinSCP 抄咗落去隻 WiFi router 度。咁我哋點樣就要行呢個 command。係啦，咁你要見到啦，我抄呢個 file。咁好啦，咁啊之後咧就行呢個 command 啦，就 mtd 空格 write 空格嗰一個 file 名，然之後就又空格喎，斜 dev 斜 mtd 唔係啦，都係嗰句啊。去到呢一個開始要 write 個 image，write 得唔好咧，就真係有死機同你講。係啦，咁啊拍完之後咧，係啦，咁啊成行冇問題啦，咁我就拍佢落去。咁佢就咩 unlock 佢啦，跟住又 writing 個 file 啦，基本上就得噶啦。接住落去就最簡單嗰步咧，就將個 official 嘅 OpenWRT 咪 up 落去，咁你隻小米 WiFi router 咧就成功噶啦。好啦，咁啊跟住呢步係點樣咧？因為你部小米嘅 WiFi 就會 reboot 啦，係即係你未 reboot 全都安全嘅，你 reboot 後就唔安全啦。咁啊，你就會再俾 reboot 啦。咁佢一 reboot 嘅話咧，佢個 default 嘅 IP address 就唔係31噶啦，佢會轉咗去192.168.1點咩乜乜乜咁樣嘅，即係佢點一點一啦。咁所以你要改就變咗要192.168.1點 something 係啦。咁所以你見到啊，我呢度我都會轉咗嘅。咁啊，例如我要192.168.1啊，你打錯字啦，咁樣192.168.1係啦。咁啊.2係啦，同心就得噶啦，同心嚟就去到噶啦。好。咁啊，試下拼下佢先。咁啊，你又係拼啦，192.168.1.1都係嗰句啦。拼咧其實就幾好用嘅。咁啊，就可以睇下究竟呢個網絡度啊有冇呢粒 IP 存在。咁啊，拼通即係存在啦，拼唔通唔係代表唔存在啊。咁啊，有機會又再討論下呢樣嘢啦。咁但係起碼拼通即係代表存在咗先。好，咁啊，你見到啦，咁你就開住你個 browser，咁就去翻192.168.1.1，咁你就見到呢個畫面噶啦。咁你見到就基本上都成功噶啦。咁佢就要 upload 個 firmware 上去啦。咁啊，你就去翻OpenWRT 嘅 official website 係啦，咁我哋就能夠 download 咗個 image，咁然之後就拱佢上去。咁啊，呢個 image 我都會放喺個 description 裡面嘅，係啦。咁啊，你哋可以一齊攞去 download 去試咯，係啦。好，咁啊 upload 完咗之後，咁就成功啦。咁你見到就 login 啦。咁啊 default 就係 root，跟住密碼就係冇密碼嘅。咁我就唔用密碼啦。咁 login 好成功，可以拍手掌啦。